大家好，歡迎嚟到窩連麥嘅先。今日2025年嘅8月7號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咁啊，講好多餐飲執笠啊，好多零售唔掂係嘛。咁啊，好少人講美心喎。咁啊，突然之間咧，美心自己出嚟咧就話咧，喂，唔知喺邊度嚟嘅，就話有網傳咧話佢啲西餅美心西餅咧會喺港鐵站咧逐步咁樣咧就結束執笠咁樣喎，即係全線咁樣啦，即係港鐵嗰啲。咁啊，佢自己咧走出嚟澄清喎。咁奇怪嘅，嗱咁啱咧，依家咧大家呢啲月餅啊嗰啲就推啦，嗱大班咧就真係執咗笠咯。咁啊，大家會唔會去買美心咧？冇冰皮月餅噶啦嘛，係咪只能夠喺美心嗰度買到啦？咁啊嗱，其實咧美心係咪真係咁差咧？係咪真係咁強咧？係咪真係唔會執咧？定係會咧？定係點樣咧？嗱，咁我哋就不如咧，淨睇翻對上一次佢嗰個財報啦。咦，咁發現咧，佢係真係跌咗數嘅噃。但係跌咗數咧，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佢跌咗月餅嘅數啦。唔單止月餅，仲有另外一個業務嘅。咁啊，不如咧今集咧去片啊，同大家講呢個消息，同埋咧討論一下，咦，睇下佢個財報發生緊咩事咧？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喺大家咧都冇乜點討論美心嘅情況底下咧，突然之間咧喺佢社交網站咧就傳出呢個唔係傳出係應該闢謠啊、澄清啊嚇。咁啊有一篇咁嘅嘢啦，咁啊引起咧廣泛媒體嘅報導喎，咁啊大家咧都喺度講呢件事啦，咁啊信報又有講啦，大公啊等等啦，咁啊我引述翻信報報導呢件事啊，嗱佢話咧香港餐飲業嘅寒冬不斷啦，繼早前咧大班麵包西餅咧就全線結業啦，咁啊另一連鎖嘅品牌美心西餅咧，亦都俾美心聲稱啦，係嘛？佢就話咧，傳佢咧逐步關閉咧全線港鐵內嘅分店啦。咁啊，對此咧，美心澄清，咁啊，港鐵咧係佢嘅重要合作伙伴，又指咧未來一年咧將陸續再喺各區開設分店。你咁趁呢個機會係嘛，就宣傳一下佢開新店啊，又講一講佢同港鐵嘅關係啦。咁啊，我又覺得真係有啲。即係少人講喎，即係大家觀眾有冇喺邊度？你聽到有話全美心執笠呢件事咧，好似冇乜啊嗱。實惠咧，實惠咧之前又搞咗一個咩嘛？多謝大家多年支持啊！大家有冇印象啊？係嘛？跟住有啲人係鬧鬼係嘛？咁啊，好似幾有效喎！有啲衝去買啊，衝去留意啊，個個都喺度講啊咁樣啦。咁美心咁樣會唔會引起個個講咧？起碼咧我都講咗先啦。咁啊頭先咁多媒體喺度講啦，係嘛？咁啊貼文話咧嗱，其實咧美心西餅咧自1982年咧就同港鐵中環站咧開設首間分店後咧，哇真係乘機喎係嘛？咁啊隨住咧港鐵嗰個網絡發展。美心西餅咧，亦都陸續咧進駐咧全港嘅要站。港鐵咧係美心西餅咧重要嘅合作伙伴嚟㗎。咁其實我做呢啲口播咧係收費嘅。依家咧免費幫美心做添，益咗佢。嗱，美心西餅稱咧，剛於7月咧喺港鐵嘅金鐘站咧開設第一間咧全新嘅概念店啦。哇，係嘛？嗱，港鐵嘅荃灣站咧個分店咧亦都如常營業。強調咧，美心西餅咧一直以嚟咧，根據市場嘅狀況咧嘅規劃咧，嗰個店鋪發展，未來一年咧將會陸續喺各區開設新店嘅。嗱，據港鐵嘅網頁資料顯示咧，美心西餅喺港鐵咧依家有40間分店嘅。咁啊，信報嘅報導啦，頭先嗰個就嚇。嗱，至於你話美心嘅嘢係咪唔會執就唔會嘅，咁一調整都會噶嘛，係咪？咁啊嗱，其實 Canteen 都係美心噶啦。都連環啦，執咗執一個月執一間，執咗2間啦，剩翻3間啦。咁啊，以前中環嗰間我成日都去，都執笠啦。嗱，即係稍為平啲嗰間啦，叫做即係喺中環度食嘢都貴噶嘛，係咪先？咁係咪唔會執又唔會話完全唔執？但係你話佢全線執咧，我又唔係好信喎。如果嗱啲人咧傳咧，我又唔係好敢講喎。咁啊，點解唔係咁講咧？啲人唔係好信，點解咧？其實咧我就冇特別講美心，但係咧。其實我睇咗佢嘅財報啊嘛，睇佢財報我又覺得唔算太特別啦，但係唔太特別之中咧，佢都跌咗數噶噃。
咁跌數我又覺得唔算奇怪啦，個個都跌啦。咁跌得勁過佢嗰啲都未執，咁啊，所以我唔係好相信佢會執笠啦。咁啊，睇翻之前啦，咁啊，我直情睇個DFI 咧，而家叫做 Dairy Farm 啊，即係牛奶公司咧叫 DFI 啦。咁佢嘅財報咁樣都見到美心咧，其實跌咗18%嘅。咁啊，唔止係呢個經濟日報，我係揾翻嘅啫。咁其實之前我係去揾翻佢嗰個財報去睇翻嘅，佢跌咗18%。嗱，咁啊講翻佢嘅架構，其實咧我諗好多人都知噶啦，基本上係嗱，其實咧就 Dairy Farm Group 咧就擁有佢50%嘅股份嘅美心，另外一間咧叫做香港餐飲咧就係咧伍氏家族即係創辦人個家族嘅擁有嘅，咁啊嗰間咧就擁有美心嘅50%嘅，即係大家每人一半啦。但係個營運咧就係嗰個伍氏家族嘅，即係嗰個美心餐唔係應該係叫做香港餐飲營運嘅，Dairy Farm只係揸住股權咁解，即係股東咁解嘅啫。咁但係佢嘅財報咧，你都會見到佢嘅盈利貢獻嗰啲啦。咁我之前都即係睇咗揾咗啦，抄翻嗰份嘢再核實一次。咁其實佢咧就跌咗18%。咁啊，其實佢個盈利咧都有6600萬美元嘅喎，嚇。咁啊即係美心嗰個貢獻基礎盈利啦，17.6%就冇18嘅嚇。咁啊嗱，最主要咧，其實佢個跌咧嚇喺邊度嚟咧？係喺佢嘅月餅嘅收入嗰度跌嘅。咁另外咧就係佢大陸嘅即係餐飲業務咧跌得犀利啊！其實美心咧早年都有進軍過大陸嘅，2000幾年嗰陣時咧都執過一陣嘅。咁後尾咧又再入翻，依家咧又再咧就即係差啦。咁啊，中國嘅經濟咧，大家可想而知，其實都係差噶啦。咁你話喂，港人北上消費啊，未必會幫襯美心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喺香港你都未必幫襯，你上去幫襯係嘛？喺香港幫襯啦，或者係咁嗱。月餅咧又係啦，月餅呢方面咧，因為好多人咧中產啊，或者係啲中堅啊，或者係帶住細路嗰啲咧，好多咧後生嗰啲咧中或者係中年嗰啲咧，好多移咗民啊，冇咗一紮呢啲客啊。咁咧月餅係點嘅咧？即係譬如。我哋會買月餅咧，我哋要買8盒、10盒咁樣買噶嘛。咁以前我哋都會買下美心啊，買下大班啊呢啲咁樣噶嘛。咁啊一走咗，咁咪唔買啲月餅咯。咁啊，其實咧都仲有人係喺海外買俾香港嘅親戚噶，但係少好多啦嘛。同埋你真係揀嚟買噶嘛，你唔會可能唔會個個買噶啦嘛。咁啊，可能一買咧揀酒店嗰啲嚟買噶咯，唔一定買你美心噶喎，係嘛？不過對上一次嘅財報咧，已經係今年嘅3月11號噶啦。咁啊，新嘅一個會嚟緊先至再出嘅。咁啊嗱，今年咧月餅依家啱啱先開賣啦。咁啊，當然啦，即係有人話咧，喂，美心係咪即係特登咧，即係咁樣做咧？即係話喂，其實都冇人傳佢有冇即係執笠，你特登咁樣咧惹起媒體嘅廣泛報導關注咧。乘機又話咧，金鐘又開咗一間新啦。咁啊，跟住咧又啱啱線咧，依家又買月餅喎。咁啊，真係咧，係咪瓜田李下咧？咁啊，用呢一招好似又唔係幾好嘅。咁我當佢唔係咁樣用先啦。咁啊，講時講嗱，今年咧佢個月餅會唔會咁差咧？嗱，佢個美心嘅業務會唔會咁差咧？嗱，大家要注意喎，所有餐飲咧都係面臨難題危機嘅。咁都係唔好講餐飲住，先講咗佢個月餅先。嗱，今年又唔同啦。今年佢嘅勁敵咧，大班執咗笠啊！大家話今年中秋仲有冇大班啊？冇啦，大班捱唔到中秋啦。因為咧，其實中秋其實佢都幾值得要捱到去中秋，真係冇辦法啦。我諗佢，因為咧中秋我諗都佔去大概都有70%嗰個全年個利潤噶，即係嗰個賣月餅啊，唔係講笑啊呢度。咁而大班冇咗啦，咁調翻轉。會唔會想買翻冰皮啊？買即係嗰類新穎月餅嗰啲咧，就走去買美心咧？咁我就乘機喺呢度咧，就問一問啲觀眾。咁其實咧，我問過一次啦，之前啊，因為我哋咧講經濟都好想知道啊嘛，係嘛？咁啊，好多觀眾就話啦，咁啊，其實咧月餅都有好多選擇嘅，咁啊係。其實好多酒店都有賣月餅喎，同埋網購都有嘅喎，咁佢會唔會去買美城咧？梗係唔會啦，而家俾人拉咗啦嘛，係嘛？咁會唔會買奇華咧？曾志偉依家唔係代即係奇華嘞，係買美城啦。曾志偉係嘛？曾志偉衰咗喎，曾志偉個形象唔係幾好係嘛？依家個情況係嘛？
嗱，咁啊講翻美心啦。咁到底今年佢會唔會好似舊年一樣咁差，冇一大班人買佢呢？咁啊，真係要睇下先知啦。咁啊，即係未必㗎。其實大家可能咧會揀咗好多其他嘅嘢，例如榮華啦，會唔會啊？奇華會唔會咧？係咪？而家唔係曾志偉代言咯，又會唔會調翻轉走去酒店嗰啲去買咧？又或者有好多嘅望月啊等等唔同嘅月餅咧？咁美心確實又係方便啲嘅，即係個鋪頭咁多，又依家宣傳話啲開好多間啊，喺嗰啲地鐵站係嘛？咁啊嗱，拭目以待啦！呢啲真係唔知啦，真係。咁啊嗱，另外咧，我想講嘅就係餐飲啦。頭先講開餐飲啦，其實美心啲餐飲咧，我諗佢應該最難做嗰啲咧係佢嘅中菜噶啦。咁啊，我呢度都唔特別講咩啦，即係我有聽翻嚟啦，就係其實佢啲中菜都係蝕嘅。嗱，咁啊，據聞啦傳聞啦，其實咧佢啲中菜咧都係蝕嘅。不過嗱，佢整體咧係賺嘅噃。咁啊，我相信咧佢啲西餅啊等等啦，佢有出口又成啊全世界噶嘛西餅。咁同埋咧，佢其實咧都開咗成70幾間店嘅喎喺東南亞嚇。咁啊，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就即係美心就未至於咧話玩到去執笠嘅。但係咧，你話佢關一啲店係會有發生咯。但係你話佢嘅中菜會唔會即係話叫做虧損蝕到要咁樣執笠呢？又可能佢都頂到啊嘛。始終佢個集團都夠晒大啊嘛，佢個實力都算係雄厚嘅。咁啊，如果你話玩到美心都要執嘅，咁其實真係好誇張、好絕望噶咯，係嘛？嗱，咁啊，今集嘅內容差唔多啦，大家唔知點睇呢？不妨喺下低留言啦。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